靚女你好，其實我係一個攝影師嚟嘅，我幾中意你嘅造型，呢個係我嘅 patient 啊，點解冇照片嘅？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影嘅。哦OK OK，可以啊。嚟，而家就影㗎啦。係啊，即刻影㗎啦。即刻啦，OK。誒，點解唔係用相機拍嘅？因為我個相機喺嗰度，唔係用那個拍的啊？我得一個相機，所以影相要用手機。哦，我影先啊。OK，右邊睇一睇，右邊咁。你睇下。哇！呢個係你等先，我將個相機移過嚟，因為我想拍你睇到個相嗰個反應啊，哦，怎麼是只有一個眼睛爆啊？因為我想將你最靚嗰個部分放大。最靚嗰個部分係係啊，係呢個啦。係啊，你嘅。哦，咁其他係唔靚啊？係咪？或者我哋再影多啲，好唔好？可以啊我哋換個地方影多啲。ready 啦。OK，我哋嚟影相下。你背住我先，轉翻過嚟。轉翻過嚟呢度。轉，我要你頭髮飛起嚟，我要轉。頭暈到啊！係有咩？拍嚟，呢張最好睇。呢張最好睇，佢得我個背影啫喎。哦，我解釋俾你聽，我哋走過去嗰度，因為我以前咧睇過一個電影啊，佢就講你遠處見到一座山，你就好想跨過嗰座山，然之後你想睇到山後邊嘅風景，但係當你睇到嗰個風景之後，你就覺得平平無奇。平平無奇啦，係我平平無奇啦。呢個相咧係表達咗喺背後見到你之後係好想見到你前邊，但係當見到前面之後就覺得你後邊比較好睇嗰個感覺。所以我前面不好看啊？是這樣意思嘛？怎麼會？然後你講我前面不好看，你講我平平無奇。唔係，你懂我先學什麼？我先學武術的，我黑帶的，我拼那個東西啊！講我平平無奇，我明明就很好看。呢個啱啦，我是一個 model 來的，我平時拍照從來沒有人講我平平無奇的。不要，走啦！而家啲年輕人都係冇耐性嘅。